full 嘅 version， 因為我諗應該起碼在座有6-7成嘅觀眾都會識得唱呢隻歌。我希望將呢隻歌作為今晚呢個演唱會嘅最後一隻歌。好多謝你哋今晚嘅入場，多謝。我都知你哋個人有好多自己嘅 social media 好多 Facebook 啊、小紅書啊、Instagram 啊。好睇就發下啦，我會睇，因為我會睇你哋啲留言，我會睇下你哋寫成點嘅，好嗎？送俾你哋有今晚呢個演唱會最後一隻歌，希望你哋同呢隻個歌名一樣，身心都終身美麗。是你去喚醒我，努力才能被愛到，但回頭望到你為我好，自己不好。我這幸運兒合着眼睛，只得你沉着身影。如果